3號嘅朝頭早啊，即係早上啦嚇。咁嚟緊呢，就加拿大隊呢就會對瑞士嘅，咁所以今日嘅球賽呢非常之熱鬧嘅睇嚟，所以我早啲過嚟先，咁啊睇睇呢度嘅環境。咁啊個陽光背住我背脊就唔使咁曬啦嚇。咁啊正規嚟講，啱啱喺太陽啊喺東邊升起，你見到咁呢就係帶大家坐呢啲小渡輪，裏邊有個足球嘅標誌啊，幾得意㗎，嚟打下卡唔錯。OK， 到時候我繼續留意我呢個 channel， 參觀下呢個溫哥華呢邊嘅市中心嘅裏邊一個 Granville Island， 對面就係市中心㗎啦。至於打球嗰邊嘅 BC Place 咧，就喺我左手邊。咁咧，到時候會帶大家係咁以行一行，係冇乜。我自己本身唔係咁中意咁多人流嘅地方啊，所以好早就出嚟當係新鮮空氣啦。做一個少少簡單介紹呢個 Granville Island 嘅一個片段俾大家嘅。當然啦，我自己本身中意都係粵菜啊。咁粵菜咧就喺溫哥華市中心裏邊有好幾家嘅。咁如果你嚟到東區，亦都有介紹俾大家，就係時代文華時代文華咧就係我經常要同佢賣廣告嘅地方，唔係咁簡單㗎。你試一試睇下。嗱，我咧就係約咗就係餐飲業嘅精藝呢個前會長去飲茶嘅。咁順便探下會長啦，阿峰哥啦，好嘛？咁不妨嚟東區亦都有飲茶食個包。如果你去到列治文，當然亦都有好多嘅食肆，尤其是係中餐館廚師做嘅嘢好精湛嘅，唔使提啦。到時候有機會呢，就同大家介紹多啲關於粵菜喺列治文同溫哥華裏邊嘅好去處，打個卡好冇？